你幫下我啦嚇！我個女佢吳師奶，你放心啦，我哋一定會盡力醫好佢嘅，佢會冇事噶啦。點解你唔俾我入去見下佢啫？哦，唔係唔俾你入去見佢，不過佢而家情緒咧好唔安定。如果你見到佢咧，佢會好激動，咁對個細佬哥好不利噶噃。真係前世唔修咯。係咧，點解佢會咁憎你嘅咧？我唔知啊。其實我邊度唔錫佢啊？不過同啲飛仔行，我話佢啫嘛。佢以後同 Peter 結婚又好，唔結婚又好，我都由得佢。吳師奶，咁你又唔使咁就佢嘅。唔係咁點呢？佢而家都唔認我咯。嗱，食藥啦，食藥啦，真係俾你激死。啱啊，李會長啊，佢咁唔合作，我哋好難做嘅喎。慢慢嚟啦。你出去先。好啊。你唔使度攬好心，你夠膽拉我坐監啊？哦，你又冇犯到罪，點會話拉你去坐監嘅啫？我唔要個 BB 仔，關你哋咩事啊？生 BB 仔呢係人類嘅責任嚟嘅，點到你話生唔生嘅啫？個 BB 仔係我嘅，我唔中意生咪唔生咯。咁你媽媽生你嘅時候，有冇考慮到中唔中意嘅問題啊？佢生我出嚟都唔理我嘅，咁不如唔好生啦。哦，咁佢都唔算得唔理你啊！據我所知，你爸爸死咗之後，你阿媽出嚟做工，養大你同埋你細佬，你哋先至咁大個啫噃。咁你阿媽去做工唔得閒理你，咁係佢嘅錯咩？好啦好啦，嗱，乖乖地食咗啲藥啦，嚟。幾大件啊？阿嬸買牛仔褲啊？啱啊啱啊，着咗啊，包你青春好多㗎。